大家好啊！我係自家兄弟嘅熊仔啊！今期我同芳芳過嚟拍翻我哋嘅朗書綠園俾大家對比下啦。中間呢度係泳池嚟嘅，嗱呢度係有一部分嘅棧道嚟嘅，即係平時喺下面散步啊，呢度其實都係足夠噶啦。而家賣嘅主力產品咧係93平啦，同埋111平嘅。咁朗詩綠園咧，佢嘅賣點咧其實都係非常明確嘅，即係如果話係你中意啲大陽台同埋大廳嘅房間，舒適度好嘅，咁又中意睇山景嘅，又係現樓嘅，咁呢一個咧其實都係符合㗎。大家好啊！我係自家兄弟嘅熊仔啊！今期我同芳芳過嚟拍翻我哋嘅朗詩綠園俾大家對比下啦。咁朗詩綠園咧，佢嘅賣點咧其實都係非常明確嘅，即係如果話係你中意啲大陽台同埋大廳嘅房間，舒適度好嘅，咁又中意睇山景嘅，又係現樓嘅，咁呢一個咧其實都係符合㗎。咁而家賣個產品咧，其實已經係現樓嚟嘅，即係你即買咧即裝修，然後就會入住㗎啦。呢邊嘅賣嘅產品都非常簡單啦，而家賣嘅主力產品咧係93平啦，同埋111平嘅。咁呢兩個產品咧，其實都係唔錯嘅。我哋實體大家睇睇啦。首先我哋而家嘅位置咧，就係佢嘅大門嘅位置啦。門口咧，嗱呢兩棵樹其實都係佢嘅賣點嚟嘅，即係好多業主都比較中意嘅。因為呢兩棵咧，其實真係花個價錢㗎。咁朗詩綠園呢邊咧，其實多數都係板樓嘅設計啦，即係私密性啊，各方面都係比較好嘅。我哋先入去帶大家睇下佢而家嘅花園嘅情況啦。呢個門咧，其實有11米左右嘅門啦，其實係比較氣派㗎，做得。而家已經係入住咗嘅，所以我哋平時都係要通過呢度有門禁嘅。咁喺廣東呢邊咧，而家嘅花園咧，基本上入嚟咧都係水景，呢啲係大多數花園都會做㗎啦。水景其實係比較靚嘅，因為中間呢度係泳池嚟嘅。呢個花園佢啱好係一個圍合式嘅樓盤嚟嘅，咁兩邊係樓啦，中間就係花園啦，同埋泳池。我哋而家主力嘅產品咧係隔離嗰棟啊，三棟望過去咧就係前面嘅山景嚟嘅，所以話中意山景嘅咁可以睇我哋3棟啊。咁我哋而家帶大家睇下下面啲配套啦。咁除咗呢度嘅水景啦，嗱呢度係有一部分嘅棧道嚟嘅，即係平時喺下面散步啊，呢度其實都係足夠㗎啦。最主要就係呢度嘅外牆，佢同其他開發商唔同嘅就係佢嘅外牆咧，其實大多數都用嘅係中空嘅玻璃，即係隔音啊各方面係比較好，兼且睇起身咧會有檔次啲。即係呢啲同其他嘅開發商最大區別外牆啊，兼且呢度咧大多數都係板樓設計，所以睇起身嚟比較舒服嘅。咁頭先我哋都有介紹啦，呢度其實有3個係戶型做得比較好啦，即係佢嘅廳係比較大。即係好似90幾平啦，佢有3.8米嘅廳，又仲有一個就係佢嘅陽台做得比較大嘅，有6.6米嘅陽台，2米闊，咁呢個咧舒適度係非常好嘅。兼且佢採用嘅技術咧，各方面嚟講咧，其實係有啲咧賣點的確係比較好嘅，就好似佢嘅馬桶嘅管啦，佢係喺外牆外面嘅，所以話佢唔會話影響裡面即係落水嘅位啊，唔會嘈到主人房嗰度啦，所以呢個其實都係佢好大賣點嘅。咁我哋而家先上去拍翻佢嘅樣板房，即係如果話係對比下佢嘅樣板房先，如果話適合自己咧，我哋再詳細了解啦。我哋而家上去，我哋而家嘅位置咧就喺3棟而家賣嘅呢一棟樓下啦。咁前面咧就係佢嘅山景啦，因為呢個咧其實舒適度係比較好嘅，因為前面冇太多遮擋啊。咁呢度咧已經全部都係現樓嘅狀態啦，所以你可以睇得到佢嘅大廳咧各方面都係整好咗嘅。咁呢個咧其實大廳舒適度都係比較好嘅，因為佢架空咗呢度咧大概係6.9米咁啦，相對係比較好嘅。咁入嚟就係2個電梯，呢個舒適度係比較好嘅呢個大堂啊，兼且電梯我都睇咗下啦，呢個係奧迪斯嘅，即係相對係比較好嘅品牌啦。咁我哋而家上去睇翻佢嘅樣板俾大家睇睇啦。我哋而家嘅位置咧喺1棟嘅3樓啦，咁而家嘅產品咧2棟嗰邊會多啲，等陣我哋都實景拍俾大家睇睇啦。咁呢度嘅樣板房咧，其實做嘅賣點好明確嘅，因為佢做出嚟咧，大家睇到噶啦。我哋先睇佢嘅廚房，咁廚房喺3房2衛嘅廚房裏面咧，其實有咁大嘅空間，其實已經係足夠噶啦。
即係起碼喺3房2衛裏面咧，佢唔會話顯得好細。仲有冰箱嘅位都預留咗嘅，咁呢個空間咧係非常實用噶啦。咁出嚟咧，呢度就係餐台啦。餐台其實做6人位嘅餐台咧，家用嚟講呢個空間係足夠㗎。咁最大嘅賣點咧，呢度我哋而家開始講解啦。首先第一個就係佢嘅廳，廳係3.8米嘅廳啊，佢唔係話嗰啲好細嘅3.5米，3.8米嘅廳咧，你可以整埋個5人位左右嘅沙發喺度啦。咁成個空間啊，睇得到嘅舒適度係比較好嘅。即係喺呢邊咧，如果話係上間房舒服啲咧，其實廳大係好重要嘅。咁第二個呢個戶型比較好嘅賣點就係連埋廳呢個位置。呢度咧，佢個陽台咧係6.6米嘅陽台啊，即係喺3房2衛裏面咧，佢真係非常大啦。兼且佢嘅闊度唔係好細嘅，佢係2米闊嘅。所以話呢個陽台咧就非常舒服，即係喺3房2衛裏面咧，佢做成咁咧，咁呢個賣點的確係 OK 㗎嚇。我哋睇翻裏面，由呢個咧係3房2衛啦。咁我哋第一個就係睇佢嘅衛生間啦，因為好多衛生間咧其實係做唔到乾濕分離啊，又空間好細啊。但係朗詩綠園咧做出嚟嘅就唔會啦。嗱，空間係有咁大㗎。呢度咧整個裝修出嚟咧，因為呢度係包埋裝修嘅，質感唔會差嘅。等陣我哋實體去拍俾大家睇睇啦。我哋睇埋其他嘅空間。嗱，呢度係佢第一個房間，呢個房間咧1.5米嘅床啦。嗱，空間係比較大嘅，兼且採光係非常好。呢邊係朝南嚟嘅，隔離整個衣櫃，空間係足夠㗎。對面咧就係佢第二個房間啦。呢個房間咧就稍微細啲，要封埋玻璃啦。咁你做個書房啊，或者話細蚊仔嘅房啊，都係足夠㗎。主人房第三個賣點咧，就係個主人房咧係做得舒服，舒適度比較好嘅。咁入嚟咧，我哋可以睇到佢嘅整體嘅空間。呢個套廁，呢個套廁咧，呢度咧佢有個技術咧係要同大家講講嘅，就係佢嘅馬桶。呢度馬桶咧佢係做咗外排水嘅，即係一般嘅開發商咧。佢係沉底嘅，啲管咧係埋喺下面嘅，呢啲係大多數開發商都用嘅技術。但係呢度咧，佢嘅管咧係喺外面嘅，所以話呢個好處就係你樓上沖水嗰陣咧，即係有啲客戶咧，佢會係睡眠比較輕嘅，即係晚黑啦，你可2、3點鐘啦，上面有人沖水嗰陣咧，下面好容易聽得到嘅。但係呢個管咧做喺外面咧，就避免呢個問題啦，所以呢個係比較好㗎。咁再睇下其他嘅空間，嗱，主人房呢度係整咗個櫃嘅，所以話你呢度咧就可以唔使啦。嗱，呢度其實都係整咗嘅，但係呢度咧如果話足夠嘅情況下咧，呢度嘅空間咧你就變得非常大啦。呢個空間咧你擺1.5米嘅床啊，咁就相對比較實用啦。咁前面咧呢度嘅成個落地玻璃咧係比較舒服嘅，因為朗詩綠園呢邊咧佢嘅整體房間啊，大多數都係用呢種大嘅玻璃，咁睇起身嚟講就比較舒服啦。佢係冇啲飄台擋住嘅，呢個都係佢好大嘅賣點嚟嘅。咁呢一套咧95平嘅，佢而家嘅總價咧就跌落嚟大概係92萬咁啦，首期咧就7萬蚊左右。咁而家嘅月供咧跌落嚟大概都係3500蚊左右啦。咁呢度而家嘅活動仲有就係加100蚊咁啦，即係每平加100啊，咁就送埋啲契稅啦。呢啲都係佢嘅活動嚟嘅，咁再有嘅就係加4萬蚊咧，係送埋佢嘅產權車位嚟嘅，都係而家嘅現時活動啦。即係如果話想了解更詳細咧，都可以撥打上面嘅號碼啦，或者話去到我哋香港辦公室睇睇嘅，咁同大家過去拍下佢嘅交流俾大家睇睇啦。灣區置業要揾可靠具誠信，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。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。喺呢一度我哋可以提供舒適同具私隱度嘅環境，同你洽談樓盤細節。前往嘅方法相當簡單，你只需要喺油麻地站嘅 A1 出口轉翻過嚟彌敦道呢一邊，向太子方向行過去，約1分鐘嘅時間呢，你就已經可以嚟到銀座廣場啦。又或者你可以旺角站嘅 E1 出口向尖沙咀方向行6分鐘，一樣可以嚟到銀座廣場。而詳細嘅地址就係影片嘅下方。而家我哋喺3棟睇嘅係實景嘅樣板房啦。呢一套咧係111平㗎，咁呢一套咧係可以做4房。咁入嚟咧呢度其實係預留咗一個櫃嘅位置啦。咁裝嗰陣咧都可以參考樣板房。呢度整個鞋櫃啊，非常實用嘅。咁入嚟我哋嘅右手邊呢個位置就係佢嘅廚房啦。
呢個廚房咧其實都係非常實用啦。佢前面係有窗台嘅，咁呢個空間夠噶啦。前面呢度可以擺個冰箱位啦，即係只能話係比較實用咯。呢個出嚟咧，呢度係其實可以擺一個4人位、6人位，或者話你擺大啲8人位嘅都可以嘅呢個餐台。咁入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廳，111平咧，佢嘅廳嘅空間咧係3.9米㗎，即係比90幾平嘅咧係大咗10厘米。呢個咧其實都係非常實用啦。嗱，電視擺得好大啦。咁呢度咧擺個5人位嘅沙發其實都係 OK 㗎。咁你6、7個人過嚟坐啦，都唔會話顯個廳細。咁最主要就係廳呢度咧出嚟咧，佢有個3.8米嘅陽台啦。咁呢個咧其實就非常大㗎啦。嗱，可以睇到呢度前面嘅景觀咧，而家係實體嚟㗎。前面一出嚟係睇山嘅，兩邊嘅山其實係非常靚嘅，因為呢啲咧都係原生態㗎啦。嗱，呢個空間可以睇到咧非常大，3.8米。所以話呢個咧，如果話係中意風出嚟嘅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就成個廳咧會大好多啦，即係睇你點用嘅問題啦。因為開發商嘅裝咧，佢係買一套裝一套嘅，可以根據自己要求嚟稍微調整嘅。咁呢度咧離萬達廣場其實都係非常近㗎。我哋門口呢條路啦，過去3個公交車站就係萬達廣場嗰邊啦。所以話呢度咧去到萬達都係方便嘅，樓下有公交車㗎。我哋睇下佢嘅房間嘅格局啦。呢一套咧，佢係做咗4房，所以話佢嘅實用嚟講咧，都係非常 OK 嘅。呢個係第一個房間啦。呢個房間咧係1.5米嘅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嗱，空間有咁大㗎，呢度整啲櫃啊之類嘅都係冇問題嘅。呢度係有窗台嘅，即係採光係冇問題㗎。咁對面呢度咧，呢個房間就連接嘅係陽台嗰邊啦，所以話呢邊嘅視野會比頭先個好啲嘅，都係1.5米嘅床啦。佢後面咧係直接可以睇到山嘅，所以舒適度係會好少少嘅。嚟，我哋過嚟呢邊先睇呢個係公廁嚟嘅。嗱，呢度係做乾濕分離㗎，空間有咁大，呢個其實係非常實用嘅一個空間啦。由呢個咧就係陽光房嚟嘅，呢個咧其實可以做一個書房，即係如果話夠用嘅情況下咧，封起身做一個書房係最實用嘅。即係如果話人多咧，你整個床都係冇問題㗎。最主要嘅就係主人房。嗱，主人房嘅空間咧，即係呢個咧就係比較標配啦。呢度整櫃啦，80左右嘅櫃其實都夠用㗎啦。由床咧1.5米、1.8米嘅床啦，佢前面咧景觀其實 OK 嘅，因為佢全部都係大玻璃㗎嘛。都係睇山嗰邊啦，板樟嶺公園嗰邊。由呢邊咧，佢係有一個套廁嘅。呢個套廁咧，其實都係非常實用啦。嗱，乾濕分離，空間係擺喺度㗎。兼且呢度咧，佢嘅馬桶咧，佢係外排水嘅，即係比較安靜啊。晚黑你唔驚話樓上沖廁所啊，由下面聽到聲啦。由呢一套咧就係111平嘅，而家總價錢咧大概都係110萬咁啦。咁首期咧就11萬咁啦，咁月供咧而家就係4200左右啊，10樓左右嘅價錢啦，呢個即係可以參考下，即係樓上樓下咧相差唔大嘅。我哋而家過去隔離拍翻佢嘅樣板，即係交樓標準，俾大家做下參考啦。咁我哋而家嘅位置咧就係3棟啊，而家喺度賣嘅產品實體嚟嘅。咁入嚟咧呢度咧其實係預留咗一個鞋櫃嘅位置。呢個交樓標準咧，佢用嘅全部都係大磚，即係嗱1.2米嘅大磚，睇起身嚟比較大氣嘅，即係整體嚟講係唔錯㗎。咁廚房呢邊咧，其實都係中規中矩啦，即係大灣嘅交樓標準咧，呢種其實已經係做得比較好㗎啦，即係唔會話太差，即係中等偏上嘅啦。由前面咧，嗱呢度咧採光通風都非常好嘅，因為前面係冇遮擋㗎，即係廚房呢度。3棟呢邊咧景觀會好啲。即係中意視野好嘅就3棟呢邊可以對比下，因為廚房嗰度睇出去咧都冇遮擋。咁呢度咧廳咧嗱冇擺家私家電咧就可以睇到個廳非常大㗎，即係睇自己嚟佈局。呢度咧佢嘅全部交樓咧都係帶埋中央空調㗎，樓層咧都係佢嘅賣點，因為呢度咧有3.05米啦，即係一般嘅國標咧係2.9米嘅，所以話呢度層高咧都係比較高嘅，廳又大啦。咁陽台咧係呢個戶型咧比較大一個賣點啦。嗱，呢個6.6米嘅陽台，2米闊，的確係舒適度非常好啊。
咁睇出去咧，前面嘅山景可以睇到嘅舒適度係非常好，冇遮擋，即係中意山景嘅戶型大嘅、陽台大嘅，睇呢邊啱噶啦。我哋睇翻佢房間嘅佈局啦。因為交樓標準咧，其實呢度嘅交樓標準可以根據自己嘅要求稍微改一改，即係我哋稍微參觀下，睇佢空間得啦。呢度咧嗱，佢嘅交樓標準咧係幫你整埋呢個趟門嘅，比較實用啊！呢個即係唔需要點整啦。房間呢邊咧嗱，全部都係整好嘅，即係稍微家私家電買完就可以搬過嚟住啦。呢個咧封好玻璃之後啊，你要整個房間啊，或者話整個書房啊，都係冇問題嘅，兼且採光通風非常好。山洞呢邊咧前面係冇遮擋嘅，視野比較好㗎。主人房呢邊咧，呢邊其實主人房睇你點做，樣板房咧呢度係整咗個櫃嘅，由呢度咧。衛生間其實都係夠大啦，趟門呢啲啊全部都整好噶啦，即係乾濕分離，即係呢個係直接可以用噶啦。要改咧都可以根據自己要求稍微改嘅，即係裝嗰陣改啊。咁成個主人房咧視野都非常好，佢睇出去咧前面都係冇遮擋噶，咁呢個舒適度係比較好噶啦。咁樣板房咧，我哋拍翻俾大家啦。我哋落樓下嘅花園總結翻俾大家啦。咁我哋而家喺花園嘅位置啦，而家係現樓，所以話花園其實已經係做好咗嘅，因為已經有超過200戶嘅業主咧，已經係陸續入嚟住噶啦。咁我哋呢度嘅賣點非常明確啦。嗱，外觀其實係比較靚仔㗎，因為全部都係玻璃外牆會多啲，所以睇起身嚟講檔次啊會高啲嘅，舒適度會好啲嘅。咁呢個都係佢嘅賣點之一嚟嘅。咁呢度咧，佢另外一個就係佢嘅周邊嘅環境會好啦，因為隔離就係山景啊，即係我哋係樣板房啊，而家賣嘅3棟睇過去咧就係山景。咁如果話係中意山景嘅，或者話中意啲環境好啲嘅，咁朗詩祿園呢度係幾啱噶啦。咁呢度而家賣嘅2個係佢嘅主力產品啦，即係90零平啦，同埋110幾平啦，即係可以簡單理解為3房同埋4房2個產品。呢2個產品咧，而家仲係有得揀嘅，因為而家係屬於佢嘅比較尾貨啦，因為現樓啊嘛，揀嘅唔多嘅。即係如果話係對朗詩祿園呢種產品係有興趣嘅，咁可以聯繫我哋屏幕上面嘅電話啦，或者話想了解佢詳細嘅信息咧，可以上我哋嘅旺角辦公室同我哋同事現場傾傾，我哋啲資料其實都係齊全嘅。如果話係近期咧想過嚟惠州呢邊睇睇現樓嘅，因為睇樓一定係要現場睇啦，先可以了解得更加清楚嘅。咁我哋自家兄弟咧都係1對1服務嘅，我哋提前預約好啦，我哋係專車接送㗎，全程專車接送啦。售後咧我哋都係全程陪同嘅，所以而家睇樓咧係非常方便。如果話係有興趣，記得聯繫翻我哋上面嘅電話，或者上香港辦公室旺角嗰邊啦。我哋而家拍呢一期咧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話有興趣，記得聯繫電話。又如果覺得我同芳芳拍得係 OK 嘅，記得點翻個 like 啊！我哋下期再見。灣區置業要揾可靠具誠信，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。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。無論你喺旺角站或者油麻地站行過嚟我哋銀座廣場同樣方便。了解清楚樓盤資料，再跟我哋出發到當地實地睇樓。無論係中山、珠海、惠州、深圳等港人熱門置業嘅地區，專業團隊全程協助，助你挑選最心水單位。北上置業有如隔山買牛，揾有香港實體店嘅公司自家兄弟就最穩陣啦。